Hello，今次終於可以同 YouTube 同步直播。咁大家如果未 lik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請大家 like 我 YouTube channel 都係素媽媽美麗日記 Veggie Mum Diary。咁一陣咧，我會將條 link 咧就分享喺 comment 或者個 post 嗰度啦。因為30日之後咧就 Facebook 咧嘅直播咧而家冇咗啦，咁所以咧我都盡量希望upload 條片上去 YouTube 啦。咁但係真係每一次都麻煩嘅，咁所以咧如果喺 YouTube 開到嘅話咧，因為我唔知 YouTube 有冇朋友啊，如果有朋友喺 YouTube 嘅話咧，同我 say 個 hello 先，係咪可以即刻 comment 嘅咧 YouTube？ 因為我第一次閂咗嗰道門。OK，hello，得唔得啊？係咪開緊啊，女？冇啊？哦，直播開緊嘅喎，有冇啊？揾到啊？有冇啊？YouTube 有冇啊 ？OK，hello， 咁等大家入嚟啦。咁早上個禮拜咧，其實就唔係呢個禮拜啦，定上個禮拜啦，做嗰個燒嗰個素雞扒咧，叫其實麵筋嚟嘅啫。咁我已經咧，其實做咗2次㗎啦，已經今次係第3次做。咁咁啱，我又有得啊嗬！咁我好開心啊！喂，喺 YouTube 咧 like 下，大家喂細聲啲。咁我屋企咧又有個 visitor 啦，我妹妹有個朋友過咗嚟啦 ，hello。咁所以咁佢就都係一個廚師嚟嘅，咁佢都話咧唔講佢都以為真係雞扒咯，佢好中意食。咁大家可以試下整啦。咁但係我就今次而家我喺澳洲墨爾本啦。咁呢一隻麵筋咧，其實香港都有得賣嘅。咁澳洲咧，我就喺Glen 嗰個唐人超市都有嘅。咁或者其他我諗唔會難揾嘅。其實喺墨爾本都好多人食素啦咁樣。咁唔係一定要用呢個牌子㗎。咁你有啲牌喺 Melbourne 反而好多其他牌子，我見都係好似一個麵筋咁。呢個麵筋咁其實同大家講，呢個馬來西亞香記其實都出名。咁佢入邊就真係一嚿麵筋嚟嘅啫，入邊真係一嚿麵筋嚟嘅。咁係用咁少少鹹鹹地佢已經 OK， 鹹鹹地我要呢一隻 OK。咁如果喺 Melbourne 咧，其實有其他牌子嘅，我喺冰箱都有買過，OK 嘅，其實差唔多我自己覺得。不過佢呢個牌子咧，佢做啲麵筋咧，真係幾好嘅，做得即係不錯啊！佢哋個廠咧，佢真係自己去廠做出嚟嘅。咁咧，咁我就戴個手套先啦，咁樣。咁我哋 Melbourne 而家6點啦，6點多啲啦，香港就4點鬆啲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而家係要食 dinner 啦。喺 YouTube 夠唔夠光啊？嗰個光哦都 OK。咁我戴個手套先。咁點咧？嗱，咁呢個麵筋咧，哎呀甩咗塊。佢就一包咧有2塊嘅，一包有2塊係咁樣嘅，咁樣。咁啊成塊麵都 steak 咁樣啦，一個係啦，個雞扒咁樣咯，咁樣咯。要重新連線啊！呢邊呢個唔知點解。我喺 YouTube 嗰個 channel 咧，唔知點解，唔好理佢啦，唔好理佢啦。可能個電話係咪電話問題啦？真係唔知喎。我哋都係用同一個 WiFi。OK， 係咪啊？係咯，個 WiFi 唔知做乜嘢。我用5G。OK， 頭先輕一輕機，咁呢度咧就 YouTube 冇辦法啦，即係次直播咧都係有問題嘅，唔知點解 YouTube。唔好理佢啦。OK。頭先輕一輕機啦，因為嗰個 WiFi 問題，我而家轉咗做5G 去直播。咁樣咧就頭先講呢個麵筋啦，其實就純係白色嘅啫，白色嘅。咁麵筋咧，大家都知道其實係用麵粉做出嚟啦。佢如果你識做，其實可以自己做啊，自己做到係用麵粉浸到最低，即係猜完之後揾水浸。唔好太複雜啦，其實你哋唔會做。OK， 嗱咁就
我擺好佢先，呢兩塊，因為咧我擺喺呢邊先，因為我要做個醃料啊，要做個醃料啊，呢兩塊，嗰兩塊啦，我要做個醃料先。咁醃料咧有啲咩咧？有啲乜嘢醃料咧？咁咧就係用首先咧第一個就係用個 cream 一個鮮嘅 cream 啊，煮嘢食嘅 cream 都得，或者用 yogurt 都得嘅，即係你哋中意，或者你 vegan 嘅，你純素嘅就用純素嘅奶啦，或者 cream 結少少好啲嘅。有純素嘅 yogurt 啦，你可以用純素嘅 yogurt 啦。搣開佢先，啱啱去超市買，不過澳洲嘅 cream 係好靚嘅。咁就我係買個普通嗰啲 cream 啦，倒得出嚟嚇，倒出嚟啦，可以倒晒佢啦，開咗用晒佢啦。OK， 喺度先，好肥，我洗一洗手先嚇，洗一洗手先，洗咗啲肥去啊。因為咧，我之後要加其他嘅醃料，其他料咧，咁我就好。咁我落啲咩咧？咁如果你有紅椒粉咧，落啲紅椒粉。咁我呢一個就有 smoke 味嘅，有煙燻味嘅紅椒粉都得嘅。咁你中意有少少 smoke 味先似啊，好似燒烤咁啦。咁啊落去啦，紅椒粉嚇 paprika 嗰個粉咯，紅椒粉 sweet 嘅就唔辣嘅呢個。咁你中意辣可以有落啲辣椒都得嘅。咁有啲味啦，當然梗係用我呢隻，大家都有噶啦，係咪？食素一定有嘅海藻蔬菜粉啦，純天然嘅海藻蔬菜粉啦，咁就可以落呢度落啲落去啦。呢個有一個 teaspoon 到啦，我諗一個茶匙咁落去啦。咁有啲味啦。咁個本身咧，如果我喺香港做咧，我會落因為我呢度冇嗰隻叫瑪莎拉，即係印度嗰隻瑪莎拉香料嚟嘅。或者印度嗰啲又唔係咖喱瑪莎拉，總之如果因為我呢度冇啊，咁我有一隻燒烤粉。咁如果你哋冇咧，你可以落少少孜然粉啦，即係有少少燒烤味嘅咯。因為呢個燒烤粉咧，其實入邊咧都係有啲孜然粉啦，有fennel 係茴香啦，cinnamon 啦、肉桂啦，同埋呢個花八角，即係咯。即嘅粉嚟嘅啫，咁我落少少，唔好落得多，因為落得多佢個味，有啲人就唔係好中意食孜然味㗎，咁所以就唔好落太多啦。我呢個燒烤粉咧，我就落少少落去，似啲燒烤味咯咁樣，係啦，我落少少啦，因為燉唔到啊，燉少少。OK， 落啲鹽，有啲味㗎嘛，少少鹽，咁咧可以試下。咁我可以落啲醬油啦，有啲豉油啊，落少少落去調下色咁樣啦。落啲糖，咁我就中意落呢個 syrup 咧，落少少呢個盧士蘭糖漿啦。咁你落嗰個黃糖都得嘅，不過我覺得我落呢個嘅，我平時落少少等佢甜甜地啦。咁我一陣間咧，我煎嗰陣時咧，其實我都會掃少少喺面嘅，好似啲蜜糖咁樣咧，掃少少等佢靚啲咁樣咯。OK， 咁樣之後咧就攪勻佢啦。咁你可以試下味嘅，呢個 cream 又好香啦。我想加少少辣椒粉啦。咁呢個唔辣嘅呢個辣椒粉少少，即係辣椒碎啊少少咯嚇，少少咁樣，即係嗰啲乾辣椒碎咁樣啦。呢隻就唔係好辣嘅。咁如果你哋食咖喱，可以落啲咖喱粉啦，加蒜粉啦，或者剁嗰啲蒜蓉咧擺埋落去，係啦，剁咗佢，剁一兩粒啦，擺埋落去咁樣。OK， 係啦，咁我本身咧就會加埋呢個茄膏嘅，但係我頭先揾唔到茄膏，咁變咗我就落茄汁啦，我攞個茄汁過嚟先。
冇茄膏就落茄汁。我上次都係冇啊，我第一次就有啦，用晒啦。咁我呢個就茄汁嚟嘅啫，就咁落少少去，有啲紅色。如果有就最好落茄膏，因為茄膏個色出嚟靚啲嘅。係啦，咁啊攪埋先。嗱，你見咗落咗去咧就會紅啲嘅。咁如果你落茄膏咧，佢更加紅嘅。哇 ！YouTube 嗰邊真係連唔到線啊！結束串流啦，出咗去先。好，咁我試下味先。好味。我覺得可以鹹多少少，因為始終都係個醃料啦。咁你要佢有啲味嘅，鹹多少少。咁佢個煙燻味咧都有啦。我又落咗個燒烤粉啦，咁所以佢都好有呢個燒烤味。咁同埋佢唔辣嘅，我頭先落嗰個辣椒水都唔辣。或者落少少油膏，我最中意中西合璧。哇，冇乜啊，少少咯。你冇油膏咪落素蠔油都得嘅，落少少去個味咧鮮啲嘅，同埋個顏色深少少嘅。OK，咁攪咗呢個熱料。OK， 落多少少鹽。因為咧本身嗰個麵筋咧，其實佢就啲啲都鹹啦，冇乜味嘅。我睇下齊味先，都齊咯，應該齊。好啦，咁你攪勻咗佢咧，跟住就可以落去，落呢個頭先嘅麵筋落去醃啦，咁樣醃。咁你可以嘅話，你醃佢譬如半個鐘啦咁樣。咁但係我而家唔會等佢半個鐘啦，會即刻煎嘅啦。好彩今日睇到直播話 ，Hello Angela 係喎，你好少通常重溫個 Angela。今日星期六，咁可能有啲朋友唔使翻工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你醃咗佢，咁可以等佢半小時啦。唔得嘅就我而家就即刻煎嘅啦，咁樣。好。我就除咗個手套先，得個手套。好，煎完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OK，咁我個鉸，咁就兩塊咯。咁啊醃咗佢就係咁啦。OK，好似真係隻雞咁，笑死。好。擺埋一邊先，咁我攞個鑊嚟噃。好，咁個鑊咧，其實你如果想 grill 咧，你用有少少坑嘅，咁佢煎出嚟係會靚啲。不過我呢個又唔係太明顯個坑，咁冇所謂啦。好。唔使太大火，係咪？應該好易燶。好啲朋友話我煎燶晒，其實係要咁樣㗎。你睇下我哋咧喺 Melbourne 咧，你食呢啲 grill 咧，我早兩日同阿達人咧約咗 Elvis 佢哋去嗰度，佢個 grill 咧，佢以前有個 grill chicken 嘅，或者佢個 grill 嗰個菇咁樣啦，佢哋都係焦嘅香蕉，即係香好香嘅焦咗嘅煙燻味嘅焦咗下，咁啊落啲油啦咁樣。會睇重溫啊，係咪啊？Angela，OK，得咁啊，燒熱個鑊先。咁我呢個咧，因為佢都會有煙啊，我都要落少開咗少少抽氣。不過帶咗咪，希望就唔會太影響啦。咁樣好，咁我就可以落啦。呢度兩塊。
上多啲汁落去就靚啲。咁我擺落去吧。第二塊，因為本身佢有 cream 啦，有味啦，有 sauce 啦，佢會係比較易燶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睇住佢就唔好太大火啦。咁本身其實你煎熱咗佢咧，啲麵筋都食得噶。咁所以咧又唔同話真正嘅雞啦，係嘛？咁所以素食有呢個好處啦，可以將烹調嘅時間去縮短咁樣。咁咧就唔好咁心急去反啦，咁啊煎到佢香啊，金黃色啦咁樣。但係落去好快咧，聞到好香咧，好香嘅味啦。聲音好清楚 ，thank you。今日係咪好大雨啊？香港頭先阿掃包話好大雨喎，出邊頭先唔知而家有冇？我哋 Melbourne 會凍㗎啦，而家開始冬天啊，咁就早幾日凍啲，今日呢兩日就唔會太凍，但係夜晚都係得幾度嘅啫。你中意咧煎嗰陣時，揼啲黑胡椒都可以嘅。嗱，你見咧，因為佢本身有 cream，佢側邊咧係會好似好香焦焦地嘅味嘅，咪好香咁嘅味。睇得清楚嗬 ？OK。咁你煎一陣，譬如有啲汁，我反一反佢啦嗱，唔想佢咁燶咧，你就快少少反佢啦。嗱，呢度都未煎得好，未煎香啊，可以大少少，我驚佢燶。咁呢啲咧係成塊煎，你話切咗去煎得唔得咧？都得嘅。不過咧，如果你成塊煎佢咧，一陣間切嗰陣時會靚啲咯，咁樣。佢已經煎到咧，其實個汁都冇乜嘅。咁你可以用翻呢個 sauce 嚟做佢嘅汁又得，或者咧我上次就用一啲好似泰式醬點又得啦。你用啲檸檬汁啊，檸檬汁啊，加啲糖啊，加啲豉油啊、醋啊咁都得嘅。咁你叫佢有啲呢個有陣時咧，如果你有 party 啊做啊，可以經驗下你啲朋友咁樣嘅。而家冇雨，之前好密啊，又唔算好大，可能地區唔同，係咯。阿掃包就話好大雨，哎呀！咁啊煎嘢咧，即係要有心機啦，慢慢煎啦咁樣。咁你話如果呢一個要嚟你做 barbecue 得唔得咧？咁都可以嘅，即係都得嘅。不過佢有汁咯，所以就會滴嘅其實。如果 barbecue 咧，我諗你可以切細細嚿啦，試下細細嚿煎啦咁樣。嗱，佢開始有啲即係少少金黃色燶燶地咁樣咧，咁先香嘅喎。成型啦，開始咁啊側邊咧，你唔使理佢嘅側邊，你可以嗰啲，因為係 cream 啊，嗰隻即係新鮮嘅 cream 咧嚟醃咧，咁所以佢會出油嘅。咁啊真係好似一啲
雞扒咁樣啦。OK， 等佢煎一陣先，揾個掃。咁你可以咧煎到咁上下咧，你落少少蜜糖啦。咁我呢個係盧士蘭蜜啦，落少少落去咧，你可以掃喺面嘅。呢個口好細，不過你落咗糖咧，你落咗蜜糖落去咧，佢就會好快燶啊。咁所以你差唔多先落。咁我掃喺面啦，掃少少蜜糖，咁就好香啊！下底可能燶地啦，已經有翻細啲。哇！側邊非洲雞啊 ！OK， 大家見唔見到？側邊嗰啲等我整起佢先，佢燶咗嗰啲咁嘅 cream 咧。咁你可以，我而家熄咗火啦。咁啊，等佢後邊嗰啲蜜糖咧，就等佢用個餘溫熱力咧嚟，等佢再焦香啲。啊，好靚！再掃埋上去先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自己唔中意咁燶，你唔可以唔煎咁燶嘅。但係咁樣咧，少少香味咧，我都講落唔可以食㗎 ，OK 嘅。係啦。呢邊就冇咁燶啦。OK， 咁我咧就用個 chopping board 喺度。好啦，咁我夾佢上嚟切咯。不過好熱啊，其實好熱。我想呢一邊咧，我想呢邊煎香少少去，開多少少火先，煎呢邊煎多少少先。呢一個 OK 嘅，呢一個 OK 啊，係咪好靚？呢一個我覺得香少少可以，俾大家睇下呢塊，係咪好靚啊？咁呢度後邊就係咁啦，好 grill 咁樣咧。好香，好香。OK， 搞掂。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可以切啦，切開佢先。好快，睇住，我揾個位先。OK，就咁切啦，就咁切啦。可能要戴個手套，會唔會太熱咧？等我攞個手套先。冇晒手套，好算啦。OK。好，咁呢一塊咧，我擺過隔離先，因為我要切咗呢個先。嗱，咁你哋咧就切一件件啦。我要攞個叉先，好熱啊，因為冇晒手套啊。我上次 post 出嚟嗰個咧係仲更加煎得仲更加燶嘅。OK， 咁你可以一件件啦。咁呢個咧你可以點？你中意食辣椒辣嘅我覺得少少酸酸甜甜嘅係好味嘅，即係好食啲嘅。咁我本身都落咗個蜜糖啦，咁所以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我今次就冇咁燶啦。哇！
好香！因為本身有個燒烤粉咧，個 barbecue。好，攞埋呢個過嚟，我將佢擺過嚟呢邊。哇，正！想偷食，一陣先食，好熱啊！俾你睇下，係咪到 ？OK，咁我又切埋呢嚿蘿蔔。喺個爐面切就冇咁穩，擺埋啲，係咪嗰邊好啲？嗰邊好正，好正，搞掂。其實都好快，好快搞掂，就係咁啦。咁個 sauce 你哋中意落乜嘢都得嘅，你可以落檸檬，加啲糖啊、醋啊、鹽啊咁樣，即係或者泰式醬啦，有啲辣椒啊咁都 OK 嘅。咁咧就係咁啦。OK， 好香。整嚿咁樣出煙啊，咁得出煙啊，好香。咁咧用翻咧，我喺頭先熱嗰汁咧，仲有嘅，你煮翻去咧，可以淋上亦都可以噶。好好味。咁大家可以試下整啦，唔難嘅。不過最緊要啦，你係本身因為個麵筋佢有少少鹹啦，咁所以你醃嗰陣時咧，你帶甜少少啦會，咁帶甜少少咧，亦都會好易燶啦，咁所以煎嗰時小心啲咯，大家好冇？咁我哋要食飯啦，咁大家快啲做好啦，下次咧直播咧教大家煮另外睇下煮咩啦，咁應該咧就係喺香港嗰邊同你哋見面㗎啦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